透明㗎，咁咪踩瓜咗。喺度。哎，佢喐咗喎，佢未死㗎喎，佢未死㗎喎。哇，唔係喎，好似瀨尿蝦喎。我都覺得似瀨尿蝦。誒瀨尿蝦嚟喎，係咪真係瀨尿蝦？係啊係啊，係啊個殼。喐！佢真係喐咗啊！風啫可能。佢頭先唔係咁嘅，定係有人踢到佢啊？哇！佢喐！喐㗎！個頭又好似瀨尿蝦。放翻落水不如。係咯，放翻落水先，等陣先。等我將佢捉翻佢落水先。樹葉嗰度有樹葉應該唔得，唔夠硬淨啊。傻啦，咁細塊樹葉揦咪即刻揦咗落去。係咯。你咁樣碌佢未碌到落去都死咗啦。唔會嘅。成身都係沙。佢係有沙啊嘛。黐線！你碌過嚟啦，你碌過去。都要咬你喎。死都變死啦！我驚你夾死佢喎，咁樣去。唔會嘅。我又唔知佢會唔會有毒㗎，掂到你咬你啊，等間。同埋咧，有一樣嘢問題就係佢究竟係咪識游水㗎？可能陸地嘅喎。唔係係嘛？主要問題，佢樣唔似識游水喎。你會唔會覺得浸死咗佢㗎？佢肯定係識游水嘅。係咪？佢拎翻佢上嚟。蝦嚟㗎嘛。啊！拎翻佢上嚟啊！唔係浸死佢啊又。唔係啊，其實唔係啊，平啊。其實佢喺個海度上翻嚟求生啊！你行到半路你就掉翻人哋落去。佢唔係啦，好明顯俾人哋衝咗上嚟啦。黐線你真係。係咪想食豬肉乾啊？咁啊食啦係。係咪呢度？